跟住落嚟睇下呢個太陽能燈啦，咁咧就即係之前嗰個燈咧，咁係第3個嚟嘅。咁咧就用咗呢個21W啦，21W呢度充緊電。咁佢咧就用咗呢個駁線咧，咁就比較方便啦。咁我先拆咗佢。咁可以用隔離嗰個盞燈啦，又駁另外一條線。咁呢個就28W嘅。但係呢個28W可以睇個光度咧，就又再光啲，睇得比較方便咯。咁有陣時可以用唔同嘅電源啦。如果你自備用啲簡單嘅電源咧，都可以隨時轉咯。好多謝大家欣賞。